紹大家，記住，大家好，我係葉希晨，到你。大家好，我係劉月心。係啦，今日咧我哋就有請三生同學，佢咧做一個模特兒啦。好，有請三生同學。好，咁三生同學，你今日着咗啲咩衫啊？靚裙。係啦，靚裙。咁有冇公仔㗎？有就 Cherry。係啦，好，咁三生示範下我哋點樣行路咯喎！如果模特兒嘅話，好唔好？試下喺呢度行，由呢度開始。好，大家一齊睇住先。好，睇下點樣行咯。有請收心。係。B B 出咗鏡頭啊 ！B B 鏡頭睇唔到你啊！係。好，繼續。我撅啊！好 ，cut。好，翻位置。大家精唔精彩啊？我哋俾啲掌聲收心同學先啦。好多謝收心同學你嘅分享 ，thank you。下一部影片見，拜拜！記得 subscribe、share、like 啊，拜拜。